又返工，噔噔噔，又返工。喂，唔好影我素顏嘅樣啊！唔好影啊！唔好影啊！我係綠茶婊表姐啊！今日一望就知就係成個西洋紳士伯爵咁嘅 look，就係配合翻道地新推出嘅英式紅茶，有伯爵紅茶同埋大吉嶺紅茶咯。介意啊？不過照影啦。大吉嶺茶產區，大吉嶺茶產區位於高海拔，配搭紅茶有分算啦。拜拜家嫂，拜拜老爺奶奶，拜拜下年再見。